我哋以前工種都係有時會日夜顛倒啦係捱得下嘅。咁就要捱，就唔係好捱得，所以要靠啲嘢嚟頂住係咁樣捱落去嘅。係咁結果飲下就成咗精啦。咗癮啦，好嘢好嘢。你呢對嘢堅定流啊？堅嘅。哇！不得了！呢個龍鳳，呢個唔係嗰啲依家嗰啲膠啊，或者係啲玻璃纖木嚟喎，堅木嚟喎。堅木嚟嘅，哐哐聲。哐哐聲喎，大佬！啪啪聲啊！唔好講笑，真係。香港做藝術嘅創作者啦都好需要一啲場地嚟展示下佢哋嘅作品。冇錯啊，係啊。咁就唔一定話要去一個好傳統嘅正宗嘅 gallery 啊，或者係一啲展覽館啊。咁反而係好生活化咁，將藝術融入喺你嘅生活裏邊。其實呢個係咖啡同藝術點解咁 match 嘅一個地方。想知更加多好玩好食嘅地方，記得留意我哋生活方程式啊！拜拜。